我哋翻嚟呢個科學回憶錄啊，咁我哋頭先就講食雞肉啦，咁其實人有啲咩係唔食嘅？我啊，嗱，即係起碼我係啊，唔係啊，我唔食人啦，係啊，唔食人啊，啊，咁當然我啲可能有人就唔食貓唔食狗啦，係咪啊？咁但係我哋今日講呢個題目咧，就係食人啊 ，cannibalism。咁我首先講講，即係我補充下，即係對於呢個題目咧，因為呢個題目其實應該係屬於神秘之嘢嘅，咁但係我哋一路都唔敢講。咁食人咧，原來人類學入邊咧有兩種唔同嘅食法，一種叫 exocannibalism， 一個 endocannibalism。exo 就即係對外啦 ，endo 就即係圍外啦，咁樣。咁食即係食呢個即係對外嘅咧係咩咧？咁其實發生一件事嘅就係、是有一個著名家族洛克菲勒家族啦。佢其中一個應該係個孫啊，就走咗新幾內亞探險啊，咁失咗蹤。咁、那個老豆咧就發散人喺全個新幾內亞嗰度揾，但係都揾唔到佢。咁收尾傳説咩？就係佢俾當地嘅土人食咗佢。咁呢件事唔係好耐，幾十年前嘅事嚟嘅喎啊。咁傳說我唔知道你知唔知咧？印尼咧某啲省份佢哋都仍然有呢、這個，即係之前亦都有食人嗰、那個、那個傳統嘅。就佢認為咧，佢食咗你嘅心咧，就可以攞到你嗰個魂魄出嚟。咁呢個就食嗰、那個即係你即係獵食啦，即係你當為食品食啦。咁呢個 endocannibalism 咧係咩咧？就係、是、食自己有啊，即係話譬如一個去咗世嘅親人咧。你最尊敬佢咧，你唔係撞咗佢，你食咗佢，即係譬如話阿個頭個腦，你就即係食咗佢之後咧，你就視之為對佢一種尊重啦。咁呢個 endocannibalism， 咁亦都係發生喺新幾內亞啦，就係、是你亦都知道咧，即係二十三十年前咪有瘋牛症嘅，嗯，咁就發現嗰度嗰啲人如果有呢種習俗咧。佢哋係染上類似嘅病症嘅，就係個人慢慢會個腦係會縮咗啦，會傻笑啦，會跟住就成個人唔喐得咯。咁懷疑就係呢種即係、就是、食人嘅做法，係因為嗰個人本身有呢種病菌嘅時候咧，就佢好容易就入咗你個身體入邊嚇。咁、我講完啦，咁就呢、這個食人嘅，你覺得喺人類嘅進化歷史上面有冇可能咧？都唔係話有冇可能噶啦，而家你係講緊考古問題啊嘛，嚇，直頭係有個證據喺度噶啦。咁案例上，咁我哋揾到越嚟越多啦。咁先前你頭先講嘅例子就喺新幾內亞嗰度咁啊揾到啦。咁而且仲係現存嘅，即係叫唔好話未必現存，係近即係近發生嘅事，近代發生嘅事啦。咁或者你如果再睇一啲其他比較低 grade 啲嘅生物。他們去吃回同一個同種的物種的屍體，你會見不少的，是不是？尤其是昆蟲界啊，甚至乎你見一些講緊你話有些其他，即係有啲可能有啲家禽哺乳類嗰啲咁，佢會食都唔奇嚇，佢唔會用嗰個嚟做主要食糧，但係佢哋都會照咬，咁一啲都唔奇。咁你話如果人佢係未走入文明嘅時候？都是表現出有些會吃同一物種，即是現代智人吃同現代智人的這些習慣，那是一點都不奇怪，即是歷史的一部分，尤其是如果你說過考古證據也都印證了這件事，那你會不會說都不要說什麼非洲食人族還是什麼這個新幾內亞食人族，其實根本我們所有的族每一個地方的人的祖先都是曾經試過吃過人，都是大家都是食人族的後人，只不過就是純粹因為那個文明演化，我們不再去即吃這件事，是不是？不再吃這件事，往往有時有很多神秘色彩，就是即當初我們想著吃，是不是？就會是可能純粹是為賺食啦，肚餓啦，跟住或者可能原來是要食親人嘅，好多時係一種內在尊敬嘅儀式啦嚇。有人食落去，佢變成我一部分，就令到我去控制佢、駕馭佢嘅靈魂。但有人食落去，就係令到佢希望我同佢合一，永遠地存在咁嘅樣，係咪？咁兩種唔同嘅解讀，但係都係一個食人嘅行為喺度。咁你話呢一樣嘢本身最後點樣由有變冇？
如果呢樣唔係話要識考古，要純粹大家估咁，你都睇到噶啦。即係人嗰個文明，似乎都係嚇誒。雖然殺人就沒完沒了、無人無知，但係嗰種咧誒，對於道德嘅標準提高，同埋嗰個殘忍嘅程度咧誒，或者對於殘忍行為嗰種即係縱容嘅程度咧，就越嚟越低。就我哋視之為個文明程度越嚟越高，係咪？即係你講緊中國嘅嗰啲咁嘅夏朝、商朝嗰啲君主點樣可以諗啲刑罰出嚟折磨啲人，係咪？到今時今日，我哋會視呢種為唔文明嘅表現咁樣。咁我哋都係，似乎我哋認為我哋哦由唔文明走向文明，而其中嘅表現之一就係由唔食人由食人變做唔食人咁樣嚇。咁但係你可以用個科學嘅就係食人嘅人同埋唔食人嘅人。邊個演化上有優勢？嗱，咁講啦，從來嚇，即係呢啲咁嘅優勢咧，即係我又唔想講係一概而論，一定係一個優一個唔優。人類自從發明咗火，識得用火，識得去食所有動物嘅時候咧，尤其是現代智人咧，佢哋咧真係去好多個地步，唔係淨食肉嘅。即係而家就啲人就話：，我就內臟唔食啊，咩唔食啊，淨係食肉啊，仲要肉又仲要睇下食邊嚿添啫喎，唔係嚿嚿食喎，呢嚿唔好咬口又唔食，嗰嚿煮起上嚟又難食嘅又唔食喎，基本上乜嘢都食，而且係乜嘢軟組織你吞得落肚嘅都食，爭在骨你吞唔到，你咬唔到你先唔食嘅啫。其實你話如果越係遠時代嘅人，而其中一種習慣就係咧食腦啦，食啲同神經系統相關嘅嘢，食骨髓嚇。而食骨髓甚至乎直接令到就係話令到我哋自己個神經系統發達嘅其中一個原因嚟嘅，所以當初嚟講去食動物嘅骨髓，照計係一種優勢嚟嘅，甚至乎會唔會係食埋人嘅骨髓都係一種優勢咧？咁佢嗰個嘅化學合成應該係一樣，當然佢個生物合成可能會有啲唔同，係咪？而呢樣嘢我諗應該係似乎喺一段時間入邊食骨髓食呢啲咁樣嘅腦部嚇。甚至乎係講緊食人嘅骨髓、食人嘅腦部，係一種演化優勢嚟。喺某一個時期咋，呢個係直至到有一啲嘅疾病入咗嚟，就係譬如你頭先有提到啦，好似瘋牛症呢啲咁嘅例子。開頭點解嗰啲咁樣嘅畜牧嘅人去養牛，佢會俾一啲牛嘅屍體去俾即係牛屍體造成嘅成分俾翻啲牛食啫？生得快咯，生得好咯，入邊有曬正正一隻牛想要嘅嘢咯。咁咪食牛食翻牛咯，系咪？所以開頭你咁樣做係一個優勢嚟嘅。如果唔係，你唔會咁樣做。直至到幾時咧？就係瘋牛症嘅出現，就係竟然有一啲嘅病原體，佢可以透過一個即係一個咁嘅過程入邊，係唔可以被消滅嘅。即係你如果發牛瘟嘅牛，你俾只牛食，嗰只牛有埋個牛瘟就梗係唔食啦，係咪？梗係冇著數啦。咁你咪諗啊，將佢全部煮熟曬、磨爛曬、磨碎曬，咁咪變成冇曬病原體喺裏邊。咁咪食，跟住咪有曬最著數嘅嘢，而冇曬害處咯。但係我哋有一集都講過嘅，我哋就話瘋牛症嗰個例子，亦都係一個又係即係科學回憶錄嘅其中一個題材嚟噶嘛。我哋點發現瘋牛症？就係我哋發現咧，竟然係嗰啲由牛造成出嚟嘅嗰堆飼料咧，入邊有一啲嘅病原體咧，係唔可以透過呢個高温同埋咁樣炎和同埋乾燥係被消滅嘅。點解呢？因為嗰種病原體咧，唔係一個生物嚟嘅，基本上就係一種咧發展錯誤嘅蛋白質結構，而嗰種結構咧係唔可以被高温高熱咧去咁輕易地去瓦解嘅。你真係要瓦解佢咧，你係講緊要係幾百度上千度，將佢全部燒到毀滅曬、散曬先至得嘅。所以普通嘅煮食過程係唔可以消滅咗呢種蛋白。當牛去接觸到呢種蛋白，佢就會跟隨埋呢種蛋白去繼續製造錯誤嘅蛋白，而呢種越嚟越多錯誤蛋白嘅累積，直接就令到嗰個腦神經系統瓦解。咁呢個就係個瘋牛症嗰個簡單嘅嗰個因由。咁原來呢樣咁嘅故事曾經喺人嗰度發生過一次。咁一下子你發覺扭轉咗啦，呢個食人嘅嗰個優勢突然之間變成一個劣勢咯。就係因為多咗呢種咁樣嘅疾病嘅湧即係嘅出現，導致出嚟嘅結果嚟，即係所以你會睇到咧喺呢個過程裏邊啊，你如果話如果冇呢種咁嘅病原體呢種咁嘅疾病模式嘅出現，
我哋有冇需要变成一个唔食人嘅族咧？我哋未必有需要。好多好多时咧，喺嗰个文明演化里边咧，唔止净系讲紧话食唔食人嘅，即系回教点解唔食猪啫？因为喺佢哋嘅经验入面，太多食完猪生病嘅例子，所以佢哋认为猪就不洁，系咪？唔系净系话回教嘅，犹太教一样都系，佢哋定义咗好多啲规矩，嗰啲食物个处理方式，就系因为佢哋见过太多，你唔系咁样食，即系通常你跟足呢种方法咧，就冇乜事嘅。但系你一唔跟，你走去贪其他食野味咧，好容易就食到一身病嘅。咁即系就算我哋都话噶，唔好乱食野味，系咪？蝙蝠嗰啲唔好食，随时食到个武汉肺炎出嚟，系咪？咁其实呢种咁嘅故事，你发觉我哋无知系一样咁发生嘅。即系我哋嗰个嘅饮食习惯，喺我哋未认识科学之前，我哋就用一个经验传承咗个文化神秘宗教嘅角度嚟去解释咗呢件事，令到我哋戒咗唔食某啲嘅肉。甚至乎人都唔好食嚇，我哋今時今日唔食人嘅原因，其實你問我，好多人就話我聽係個道德咯，自細俾我個道德咯。但係其實更加戒絕到呢樣嘢，就係因為我哋曾經有個疾病嘅教訓喺度咁啊。哦，咁呢個解釋都好好嘅，即係我哋唔食人唔係因為我哋唔想食人，就因為食人咧喺演化上咧有一個即係冇一個優勢啊嘛。如果你唔食嘅話咧，長遠嚟講你會有個優勢，所以就呢個即係同道德冇乜關係嘅。但我哋讀文學咧就有呢種經驗咯，譬如話我哋讀呢個希臘悲劇啦，其中有兩個最大嘅禁忌嘛。第一樣係食人，即係佢有個神話係講呢樣嘢。第二樣嘢係戀倫啊嘛。咁兩樣嘢點解要透過一個即係文學或者一個神話或者一個傳說嘅方式去講咧？因為我如果講俾你聽，嗱食人咧演化上冇優勢咧，啲人聽唔明你講咩噶嘛。係啊，即係頭先你講話你食豬食得嗱，咁你跟住喂。即係食豬食都我成日食啦，我點解即係我又冇事咧？咁佢要搏你噶嘛？咁唔好咁講法啦，即係咁講法咧，就大家拗到天光嘅。我用一個神話嘅方式，用一個文學方式，係即係被詛咒嘅呢樣嘢，係咪？係啊，你即刻就唔敢食啊嘛，係嘛？係啊，好啦，咁我哋講咁耐，咁呢單新聞係咩新聞咧？嗱，其實都差唔多講咗噶啦，就係其實純粹一個考古嘅故事，就發現咗喺北歐嗰度咧，就多過一個嘅曾經係人食人嘅證據。咁呢個證據係發生咗咧，只不過係15,000年前嚇。即係你話如果講遠啲嘅，我哋覺得冇乜感覺啊。但係你話15,000年前嘅北歐咧，你諗下喎，人類最早所謂我哋認定到嘅文明咧，喺嗰個嘅中東嘅地方咧，都係講緊大約9,000年、10,000年前嘅啫。咁而家講緊15,000年前呢個世界，照計好多角落都有好多嘅原始嘅人喺度，即係以部落嘅形態出現，佢哋未必有一個非常之能夠定義到嘅文明嘅行為喺度。咁但係喺到嗰個時候咧，講緊只不過15,000年前咧，就食人係普遍，而且係喺嗰個嘅北歐嘅地方嚇。你如果講今日人類文明一個比較高標準嘅地方，可能你都會諗起北歐三國，係咪？但是15,000年前我們在那個即是現在找到他們的一個考古證據，就是根本上都是食人咯，是啦。但後來為什麼停了沒有了呢？這裡沒有解釋下去的。那他即最主要都是一路去給一個考古那個證據考證在這裡，他找到十幾個不同的位置，相對是對應著呢有兩個不同的部落，而且兩個不同的部落呢都找到他們食人的證據。點樣考證到佢哋有食人嘅證據咧？就係話咧，呢啲咁樣嘅經過處理嘅墓葬，佢哋嗰啲遺骨咧，都係曾經有俾人哋咧好齊整地去切割，係咪屠宰我唔知，係咪？但係總之就係咧，會係被處理過，係好有系統地斬過件，即係尤其是喺啲骨頭嗰度係齊齊齊嘅嚇。咁然之後咧，再將佢擺翻齊去。而中間咧，佢哋嗰啲遺骨睇過，係被好似係被根本係被大家分食過處理咁樣。唔係你如果係由猛獸咬嘅，你自己跌傷跌死嘅，你唔齊口嘅。但係好多係好有系統、好有齊口嘅嘢，就似乎喺呢個過程入邊咧，係有一啲好已成習慣嘅習俗喺背後，就係話當有人死咗，你係要將佢攞嚟食一餐。然之後再將佢攆曬骨之後，再擺翻靚仔，先至再歸葬咁嘅樣嘅一個過程喺背後。咁唔止喺一個族群入邊又係發生過咁樣嘅事，而且係超過一個。咁所以我哋都覺得，咁似乎呢一種咧唔係一個個別嘅行為咁簡單。
係啊，咁誒佢呢度講啦，就呢個係誒頭先我提過 endocannibalism 啊，係食自己有嘅，佢唔係因為佢憎你，係因為佢尊敬你，所以你即係瓜嗱，即係你瓜咗之後，唔係你再生嚟食咗你啊，你死嗰陣時食咗之後啦，肯定係死咗啦。每一份啊，太公分人肉，咁咧就即係跟住就大家啊食一餐咁樣嚇。咁我哋結尾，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咧。其實呢一個咁嘅即係情況咧，佢係咪顯示到所有我哋嘅道德嘅理念啊？我哋道德嘅標準都係源於我哋嗰、那個進化上邊嘅優勢，而我哋用某種嘅方式將佢包裝而成嘅咧？我不敢講是不是所有咯，但係我會覺得你尤其是越係原始社會一啲規條咧，我想不少真係由呢個生活經驗上邊傳承落嚟嘅，即係而呢個生活經驗咧，好多時候你會發覺最後是有個科學解釋，即係唔好擒高擒低，好容易跌親啊，即係跟住係唔好亂咁食啲咩嘢啊，就會容易病啊。譬如話啲水點樣，我哋要煲過啊，嚇唔好亂飲生水啊！即係生活習慣入邊你啲水點解要喺上游攞，唔好喺下游攞啊？嚇點解要係同我哋嘅排泄物、食物處理食物嗰部分同排泄物部分喺個環境上面要分開處理啊？咁我呢啲就係、是、即係全部都係有個即係好多啲例子，你發覺生活經驗嘅傳承。有時會用到一些比較宗教色彩來去包裝，但最後你會發覺有個科學的解釋，但你亦都可以舉到一些例子，就是他不知頭不知路，點解就同科學冇關嘅，但就有個咁嘅習慣，就有咁嘅習慣，咁佢哋自己江湖規矩咁，咁亦都有好多咯。啊，咁但係我哋可以啊，即係呢個套用一個演化心理學嘅講法啦，就係、是道德喺邊度嚟咧？就係、是、凡係有利於我哋基因延續嘅。我哋就將佢成為呢個道德嘅規條嚇，咁啊係唔係咧？我哋將來睇下有冇機會印證啦。咁我哋今日就完成曬我哋科學新知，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拜拜，拜拜。梁錦祥工作室喺呢一個網絡言論自由被打壓嘅年代，我哋依然堅持自我，做好節目，堅拒自我審查。因为我们相信内容有价，而你们的支持就至关重要。请大家订阅梁锦祥工作室 Patreon， 并立刻成为付费会员，守护自由言论。而我们在 YouTube 频道上面的每一节节目，都要麻烦大家记得按赞、分享、留言和按钟仔啊！感谢大家一直支持梁锦祥工作室节目。